跟住又講一講麥超呢場亞特蘭斯對呢個寶馬斯啦。咁首先呢，就睇到呢場波呢，就佢成版嘅 shorting 咧就見到全部都係麥超讓平半，跟住 at 1.9咁樣。咁而大部分呢，就會有，即係佢又有和又有上盤，呢邊都係啦，又有上盤又有客勝。咁但係客勝呢個呢，去到2.08咁樣就好高啦。咁因為呢場呢就係2.05啫，咁所以就係 focus 喺2.05咁就 OK 啦。咁然之後睇到第一樣嘢，淨係睇場，佢2.5佢嘅大細咧開得好細1.57，咁所以其實呢場波呢，佢就係基本上係細嘅，即係就算上盤要贏咧，最多都係1-0，即係唔會好似呢場咁3-1咁樣。咁而第二樣嘢就係睇到，雖然大家都係2.05，而呢場嘅減一咧係非常之高嘅，即係由4.15再彈到4.15再彈到4.8咁樣。咁所以其實從呢個位見到，其實佢係冇可能贏到上盤嘅。咁再睇埋嗰個 handicap 咧，即係 handicap 其實佢個轉變咧喺呢版裏邊咧，其實係冇一個 common case 嘅。咁而因為大部分就算係開上盤都好啦，都係微微1.89、1.95咁樣，即係或者係1.9到1.87都係咁樣。而佢咧就係反晒艇嘅，所以一定唔會係上盤，咁就可能係下盤，一係客勝，一係和。咁如果而出客勝咧，就一定要去到2.8呢個 case，即係聖莊士東先去到客。咁所以和呢係就0-0，一係就1-1。咁結果咧就比較估中咧就係1-1嘅，咁就係咁樣啦。